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不知不覺啦，去到新嘅一年噶啦，我哋蘇師傅頻道咧將會有一啲新嘅元素啦，推出俾大家嘅。咁咧，首先咧推出嘅咧就會係一啲咧小一系列咧嘅一啲嘅片啦。好啦，上一條片咧就睇咗咧二三同埋四咧嘅合成同埋加法啦。今次輪到五、六同埋七啦。嗱，先睇睇咧五同埋六先啦。嗱，首先咧一加四等於五啦。同樣二加三、三加二同埋四加一咧，都可以係等於五嘅。好啦，跟住睇埋六啦，無論係一加五啦，或者係二加四、三加三、四加二同埋五加一咧，加埋都係六嘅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睇睇七呢一個數啦，一加六等於七啦。同樣二加五、三加四、四加三、五加二同埋六加一啦。加埋一齊嘅結果咧，都係等於七嘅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睇睇一啲應用題。嗱，先睇例三，有海鮮薄餅三件啦，火腿菠蘿薄餅有兩件，總共有幾多件薄餅呢？嗱，共有薄餅係等於咧三加二啦，係有五件嘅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睇睇第四個例啦。甲同埋乙每人係有三個嘅紙盒，好啦，總共有紙盒幾多個呢？嗱，共有紙盒係等於咧三加三啦，係有六個紙盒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睇睇咧第五個例子啦。嗱，小德有三架嘅模型車，而小江咧係有四架模型車。好啦，佢哋兩個總共有模型車幾多架呢？嗱，共有模型車啦，係得三加四，咁當然係七架啦。多謝大家咧睇我哋咧呢一條嘅片啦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分享俾身邊咧所有嘅朋友啦。多謝你哋，下次再見。